Hello，大家好，又係我守門員日常嘅阿澤啊。龍門手套嚟講，大家一定見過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噶啦。但係唔同嘅 cutting，你又識唔識得分呢？每一種嘅 cutting 究竟有啲咩特點？你用緊嘅手套未必係最適合你嘅，你又知唔知啊？新手上路嘅守門員應該用邊一種 cutting 最好呢？如果你想知嘅話，就記得睇落去啦。Let's go！咁我哋講到剪裁咧，或者 cutting 咧，其實主要咧就係講緊咧手套上邊由食指、中指、無名指去到尾指咧，呢四隻手指嗰個乳膠同埋手背物料咧車成嘅嗰種方法嘅。咁基本嘅 cutting 咧就有三款啦，咁就有 flat cut 啦、negative cut 啦，同埋 roll cut 嘅。咁仲有第四款係咩咧？其實大家都有聽過唔少嘅，即係譬如咩 evolution cut 啊、medius cut 啊、speed cut 啊等等啦。其實全部咧都係講緊將以上呢三種 cut 咧混合而成，擺喺唔同嘅手指上邊，或者 even 同一隻手指上邊嘅。咁其實我哋統稱都係叫 hybrid cut 啦。咁點解有咁多種名咧？其實純粹係各大嘅手套廠商咧去為各自嘅 cutting 組合咧命名嘅啫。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哋都係統稱為一種叫做 hybrid cut 嘅混合式剪裁嘅。咁首先咧就先介紹 flat cut 先啦。咁 flat cut 咧顧名思義咧就係一個平面咁嘅意思嘅。咁大家可以見到咧手心呢一塊乳膠咧，你見到咧佢係由手指位置去到手腕位咧，呢塊乳膠咧都係一塊過嘅。咁另外你哋見到佢係一個完全係一塊平面嘅設計啦，只有正面係有乳膠嘅啫，側邊咧就冇乳膠嘅。咁側邊就會見到有啲咩咧？就係咧我哋英文咧就叫做 gusset 啊，即係呢啲襯料咧就將手心呢邊嘅乳膠同埋手背嘅呢啲物料咧，中間咧就加一塊呢啲咁嘅襯料喺中間咧，去建立翻嗰個指管嘅空間嘅。咁另外 flat cut 咧都有個花名啦，叫做 positive cut 啊。點解 positive cut 咧？因為咧你可以見到咧呢啲乳膠嘅邊緣啊，全部咧都係車喺呢個我哋叫做手指管啊呢個指管嘅外邊嘅。大家可以見到全部嗰啲邊位咧都係喺外邊嘅，車咗喺外邊嘅，全部都係。咁所以就另一個名就叫做 positive cut 啦。咁不過咧，正就係因為咧呢啲乳膠嘅邊緣咧車咗喺外邊啦，咁就令到佢貼手嘅程度咧就不及呢個 negative cut 啦。睇落亦都冇 negative cut 咁清脆利落咁靚仔嘅，但係接觸面積咧亦都唔夠 roll cut 咧咁大咁闊嘅喎。咁所以咧近年嚟咧，其實都越嚟越少門將咧使用 flat cut 呢一種剪裁嘅手套㗎啦。而各大嘅手套廠商咧，亦都多數只會推出喺一啲入門級嘅手套方面嘅啫，高階版嘅話就會比較少用啦。咁講完 flat cut 咧，就講 negative cut 啦。其實 negative cut 咧就係一個 flat cut 嘅兄弟嚟嘅。點解咁講咧？咁大家可以見到咧，佢哋其實同呢個 flat cut 咧嘅相同之處咧，就係首先乳膠咧，你可以見到都係一塊過㗎啦，然後都係正面有乳膠嘅。而且咧手指嘅乳膠同埋手背嘅物料中間咧都有呢一啲藍色嘅布料，呢啲襯料喺中間去建立翻個指管嘅空間感嘅。不過最大嘅分別咧就係講緊之前就話 flat cut 咧嗰啲乳膠嘅邊緣咧就喺嗰個指管嘅外邊啦，而 negative 咧就係調翻轉啦，就係將佢收晒喺個指管入邊嘅。大家可以見到個乳膠嘅邊緣咧全部咧都係唔係外露嘅，係收晒喺個指管入邊嘅。咁啲乳膠邊緣咧包晒喺個指管入邊嘅好處咧，就係可以令到對手套咧更加包手啦，更加貼手嘅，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似接近第二層皮膚嘅一種感覺啦，從而令到大家嘅球感咧可以更加好嘅，特別去拋波嘅時候啦，可以更加係準繩嘅。但係由於咧嗰啲乳膠嘅邊緣咧收晒喺入邊啊，咁所以咧每一隻手指嘅呢啲線口位咧，受到嘅壓力會特別大嘅，特別係指尖呢啲位置啦，通常都係最大壓力嘅。所以 negative cut 咧，你可以話咧，因為呢啲壓力咧，令到佢係更加容易磨穿磨爛嘅，相比起其他嘅剪裁嚟講。
咁之後咧就講到 roll cut 咯喎，咁 roll cut 嘅意思咧就係將啲乳膠除咗正面之外咧都包埋去側面嘅，咁香港人多數就叫呢個設計叫做豬腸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對嘅例子啦，咁就可以見到咧呢4隻手指嘅乳膠咧，除咗正面之外咧，側面咧啲乳膠咧都覆蓋埋嘅，咁正可以做到佢個名嘅 roll cut 咁嘅意思啦，包埋去後面咁樣嘅意思嚟。咁啲乳膠咧就變相咧就直接車埋去手背嘅物料度噶啦，咁就冇咗 negative cut 同 flat cut 頭先講過嘅嗰啲襯料啦，就唔需要啦，因為個乳膠已經直接車咗去手背嗰啲物料上邊啦。咁但係亦都正因為要個乳膠嘅覆蓋面積咁大咧，變相佢嘅乳膠咧係唔可以一塊過就車得埋嘅。你可以見到咧手指公、食指、尾指同埋手心咧係一塊乳膠嚟嘅，然後另外中指同無名指咧係另一塊乳膠嚟嘅。咁所以咧 roll cut 嘅手套咧，通常咧呢個位咧都會有多一個線口位喺中間嘅。而傳統嘅 roll cut 手套咧都會用上咧 positive 嘅一個剪裁方式咧處理嗰個手套乳膠嘅邊緣嘅喎，所以你可以見到呢啲乳膠邊咧全部咧都喺晒咧個指管嘅外邊嘅。咁就可以令到嗰個指管入邊嘅空間感更加大啦，戴上去嘅感覺咧會更加舒適嘅。咁 hybrid cut 咧就堅啦，大家見到咁多對手套就知道 hybrid cut 咧其實真係可以五花八門嘅，基本上你諗得出咧廠商都做得到㗎啦。咁咧大致上咧都可以再分為兩類嘅。咁首先就係每一種手指各自用其中一種 cut 啦，又或者另一款咧就係每一隻手指咧都有多過一種嘅 cutting 嘅。咁首先咧就係想講每一隻手指都有唔同 cutting 嘅一啲 hybrid cut 手套啦。咁首先第一對就係呢對 Nike 嘅 Vapor Grip Free， 咁就可以見到咧佢嘅食指同埋尾指咧都係 roll cut 嘅設計嚟嘅，然後中指同埋無名指咧都係 flat cut 嘅設計嚟嘅，然後咧就係呢對由 Xpo Soccer 推出嘅 Supremo Pro 啦，咁就可以見到咧佢同 Nike 嗰對好似嘅，都係食指同埋尾指咧都係一個 roll cut 設計啦，但係咧中指同無名指咧就係一個 negative cut 嘅設計嚟嘅。之後咧就係由 Tuto 推出嘅 Security Elite 啦，咁就可以見到咧佢咧就調翻轉嘅，佢就由食指同埋尾指咧係 negative cut 設計啦，然後中指同埋無名指咧係 roll cut 嘅設計嚟嘅。然之後咧就到每一隻手指咧都有唔同 cutting 嘅手套款式咯。首先就係 Sales 嘅 Cyclone Total Contact 呢一對手套啦。咁首先可以見到佢嘅食指同埋尾指咧外邊咧都係 positive roll cut 啦，入邊咧上邊係 positive roll cut， 下邊係 flat cut， 尾指都係一樣啦。而中指同埋無名指咧亦都係上邊係 positive 嘅 roll cut 啦，然後下邊咧就係一個 flat cut 咁樣嘅設計嘅。之後咧就係由 Hanstey 推出嘅 Dream 2.1 手套啦，咁咧就可以見到咧佢同頭先嗰對 Sales 咧係好接近嘅，只不過咧將頭先 positive 嘅 roll cut 嗰邊咧全部變晒做 negative 設計啦，咁將嗰啲線口位咧全部收晒喺入邊嘅，就除咗手指下半部分，中指同無名指就兩邊都係 flat cut 啦，啲線口喺外邊啦，而食指同埋尾指咧就係對內嗰邊咧。就係一個 flat cut 嘅設計，嗰個線口位咧就喺翻出邊嘅，咁但係邊位嗰啲咧全部都係 negative cut 嘅設計嚟㗎。最後咧就係由 Royce 推出嘅 Pure Contact 系列啦，咁啊可以見到咧佢呢個 cutting 咧就係又係同 Hanstey 嗰個好接近嘅，咁只不過咧就將 flat cut 嘅部分咧都變埋做 negative cut 嘅設計啦，咁你就可以見到咧中指無名指下邊呢個位咧全部都係 negative cut 啦，上邊咧就係一個 negative roll cut 嘅設計嚟嘅。咁所以大家見到 hybrid cut 咧，同一對手套入邊咧有咁多唔同嘅剪裁咧，就係為咗令到唔同嘅剪裁可以做出互補不足嘅一個效果啦。咁例如 negative cut 嘅缺點就係佢嘅接觸面積比較少啦，咁就可能可以搭埋 roll cut 就增加翻佢個接觸面積等等嘅。咁所以各大嘅手套廠商咧都越出越多 hybrid cut 咧，去迎合翻唔同用家嘅需要噶啦。咁頭先講過咁多種唔同嘅手套 cutting 啦，咁係時候講下究竟每一種 cutting咧適合一啲咩嘅用家咯喎。
咁首先咧就講 flat cut 先啦。咁 flat cut 咧，始終咧佢嘅貼手程度同埋佢嘅接觸波嘅面積咧都係中規中矩啦，又唔係最好嘅。咁所以咧我都會建議一啲初做守門員嘅朋友咧去嘗試下用呢一啲 cutting 嘅手套嘅。咁一來入門級嘅手套咧好多都係用 flat cut 啦，價錢又比較平啦。二來咧就係可能大家都未知道大家需要球感啊，定係或者保護性啊，定係接觸面積比較多啲或者比較重要啲嘅。咁所以咧可以借呢一種 flat cut 嘅手套咧去感受一下究竟自己嘅需要係乜嘢，然後下一對手套咧先作出取捨，去揀翻 negative cut 啦、roll cut 啦，又或者 hybrid cut 嘅設計嘅。咁然後咧就係 negative cut 咯喎，咁 negative cut 咧由於佢嘅乳膠邊緣咧收晒喺指管入邊啦，所以佢嘅貼手程度咧係相對比較高嘅，咁所以咧就相信比較適合一啲手指比較幼嘅朋友啦，指寬即係手指同手指中間嘅空間比較窄嘅朋友啦，追求球感嘅朋友啦，同埋比較貼手一啲手套嘅朋友嘅。由於佢嘅接觸面積咧喺幾款 cut 入邊嚟講咧，佢嘅接觸面積係相對比較細嘅，咁所以咧都會對於大家嘅手眼協調啊同埋手法嘅要求咧係會比較高㗎。然後就係 roll cut 啦，咁 roll cut 咧就相對冇咁貼手啦，但係佢嘅接觸面積咧就係最大嘅喎，咁所以咧都比較適合一啲咧手指係比較粗嘅朋友啦，指寬係比較闊嘅朋友嘅，因為咧佢手指同手指中間咧都有特別多嘅乳膠啦，令到咧你嘅手指咧係會夾硬被撐到好大嘅。如果你指寬比較窄嘅話咧，戴 roll cut 嘅手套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少少唔舒服㗎。咁另外亦都因為個手套咧用咗比較多嘅乳膠啦，所以亦都適合一啲中意個手套係有重量同埋比較厚身啲嘅朋友㗎。另外亦都由於佢嘅接觸面積咧係最大嘅，咁所以亦都適合一啲咧對自己手法可能未必好有信心，希望可以借助乳膠嘅幫助咧去令到你接實個波嘅朋友㗎。不過由於之前都有提過啦，由於中指同無名指咧多數都要用另外一塊乳膠咧去車落去本身手心呢一塊乳膠度嘅，咁所以要留意咧呢一個線口位咧可能會對於你嘅中指同埋無名指喺接波嘅時候咧有少少嘢揞住，會有少少不適嘅，咁呢個咧就可能要留意一下啦。咁之後就係 hybrid cut 啦。咁由於 hybrid cut 嘅組合咧實在係太多啦，咁所以咧好難講到實咧邊一款咧係會適合邊一種人嘅。咁又係由於 hybrid cut 嘅設計嘅出現咧，就係為咗令到 flat cut、roll cut 同埋 negative cut 咧互補不足啦。所以大家咧只要考慮翻咧，大家喺唔同嘅手指位咧需要一啲咩嘅元素咧，就揀翻一個適合自己嘅組合咧，咁就可以㗎啦。咁例如你想要最大嘅接觸面積，但係又好唔中意 roll cut 嗰個中指同無名指嗰嚿揞住嘅線口位咧，咁你就可以考慮下，例如好似 Nike 呢一款嘅 roll cut 加 flat cut 嘅設計啦。咁因為佢嘅接觸面積有夠最大，而且由於中指同無名指咧係一個 flat cut 設計，所以亦都唔會有中間嗰個線口位揞住你嘅。咁如果你係追求貼手，但係又唔想犧牲咗接觸面積嘅，咁就可以考慮下，例如好似呢個 Royce 嘅 hybrid cut 設計啦。咁佢就用到 negative cut 嘅設計，再加上指頭咧就用翻 roll cut 嘅設計去增加翻嗰個接觸波嘅面積嘅。咁啊講過晒咁多種唔同嘅 cut 啦，咁其實我自己咧就最中意就係 hybrid cut 嘅，咁特別係Royce 推出嘅 Evolution Negative Cut 啦。咁因為我自己就比較追求手感嘅，咁再加上咧我嘅手指又比較幼啦，我嘅指寬都比較窄嘅，咁所以 Royce 嘅呢一個 Evolution Negative Cut 咧嘅 hybrid cut 咧就比較適合我啦。咁就因為佢下邊係 negative cut 啦，追求比較貼手嘅感覺啦。咁另外手指頭咧嘅 roll cut 咧，亦都可以令到我唔會犧牲咗好多嘅接觸波嘅面積嘅。咁啊想講翻，究竟有冇一款 cutting 咧係最好嘅咧？但係其實講到尾，大家嘅手指嘅粗幼度又唔同啦，指寬嘅闊度唔同啦，手掌嘅闊度同埋厚度又唔同啦。咁好難講嘅，其實真係咁，而且大家追求嘅又唔同，可能你追求保護性，我又追求手感嘅話咧，呢啲嘢都係好主觀嘅，所以咧我就唔認為咧有一款 cutting 咧係最好或者可以適合晒全球所有人嘅，只有一款 cutting 咧係最適合你自己嘅啫。
所以我就建議大家試多幾款唔同嘅手套先，感受一下每一款手套嘅手感係如何啦，係咪可以達到你心目中想追求嘅嘢先？咁如果係嘅話，咁嗰款就係對於你嚟講最好嘅 cutting 咯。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啦，可以俾個 like 我哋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如果你有任何關於手套嘅問題，歡迎喺下邊留言問我㗎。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